咧就講下我哋 Boutir 進一步最新嘅功能 Insta Convert 裏邊其中一個功能就係點樣可以一次過將你一啲嘅 IG post 變成 Boutir 裏邊嘅產品。咁點解咁做咧？就好似呢個 Merchant 咁咧佢咧就係賣衫㗎啦。咁佢有好多啲 IG post 係講緊嗰件衫嘅內容啦，甚至乎我哋會寫埋嗰個顏色，有咩顏色啊，有咩 size 啊，幾多錢等等。咁大家都知咧喺 IG 度我淨係睇嘅啫，買唔到㗎。佢哋好多時要買咧要 DM 啦，等得好快，亦都冇辦法嗰個自動收款系統。咁而家有咗 Boutir 咧，你就可以將你啲所有啲 IG post 變晒做產品，仲要最緊要係有埋晒呢啲 item option，而最緊要嘅 AI 幫你自動做晒呢啲嘢，你自己唔使做㗎啦。咁最後嘅結果就係啲人喺個 post 度問問題咧，就會收到條 link 直接喺 IG 度 convert check out 都係可以嘅。咁我而家做示範一下啦。嗱，右手邊咧就係我間網店啦。嗱，見到而家我未有呢件產品嘅。咁左手邊就係我嗰個 IG 嗰個 post 啦。咁如果大家有開始用我哋嘅 IG Instant Convert 咧，你會見到商品配到呢度咧，你會見到我已經將個 post 攞咗落嚟㗎啦。但係佢而家未有配到商品嘅。咁而家就做一個叫新增商品嘅動作。咁呢個動作咧就係我哋嘅 AI 會 read 呢個 post 裏邊張相啦，同埋裏邊嘅內容，然後幫我自動地寫晒所有商品名稱同埋嗰個內容啦。最緊要嘅佢係幫我自動做埋所有後邊嘅 item option。咁大家睇呢件產品咧，我寫明咧有3隻顏色啦 ，washed black、washed blue 同埋 washed 同埋 vintage black， 有4個唔同嘅 size。咁呢度全部幫我成個產品名寫咗啦，個產品描述寫咗啦，全部都 AI 幫我寫嘅。但係最緊要頭先講啦，嗰啲 item option 全部都幫我搞掂咗，連個價錢咧449咧，其實都幫我 set 啱咗噶啦。咁例如我而家話有10件咁講先啦，咁我就 save 搞掂晒噶啦嚇。咁啊背後做咗啲乜嘢咧？佢就自動幫我做晒呢啲 item option。咁啊等我睇下呢個喺我間 online store 度啦嚇。咁我而家揾翻最新嗰件產品啦，等我撈一撈先係啦，因為有時嗱啱啱出咗應該係呢一個啦。OK。呢個都係舊嗰個嚟嘅，咁我再試下先，係啦，可能係呢一個，又唔係。咁喺我等緊嘅時候咧，不如我哋睇下後台先啦。嗱，我喺個商品度咧，你見到咧其實本身冇呢件產品㗎，而家係加咗呢個產品。咁我撳落去睇詳細啦，你會發覺除咗呢啲描述全部搞掂晒之外咧，連個 item option 嗰3隻顏色。嗰4個 size 全部幫我自動做好晒，每一個顏色組合啊，個價錢咧全部都幫我 set 好晒㗎啦。咁如果我再去翻嗰個我個 online store 嘅頁面啦咁由於咧我哋有個好好嘅 cache 令到嗰啲產品好快 load 到出嚟，咁需要少少時間嘅。咁你一撳落去咧，呢個係真㗎啦，應該，但係都係假嘅。咁點搞啊？成日都出啲假嘢出嚟，你玩我咩？哎呀，呢個係真啦啩？係啊，呢個係真嘅。等陣我再搞啦 ，OK。咁大家見到個顏色 size 全部都搞掂㗎啦。嗱，最緊要咧係乜嘢啊？喺我嘅 IG 度，如果有人想買，咁點買咧？咁假設我而家我係一個 user 啦，我而家對呢個產品有興趣喎，咁我會喺 comment 度問啦，就問請問你呢件褲有冇藍色中碼㗎？係啦，咁咧我就好簡單直接喺個 comment 度問下，到底我呢個衫點樣啦？咁咧。咁AI 咧就會識得自動回答啦，因為我哋已經將呢一個 post 連結咗呢一件產品啦，甚至乎呢件產品有啲咩顏色等等咧 AI 都知。咁所以你見到啦，其實個答案已經答咗出嚟啦。你會見到佢話，哦，呢件乜乜乜係有藍色中碼嘅，價錢係449蚊。咁假設我一撳落去咧，你就會直接去到呢個產品嘅 checkout 頁面，可以買到呢個唔同 color 唔同size 嘅產品㗎啦。咁係咪好方便？可以直接將你個 IG 每一個 post 變成產品，啲人就可以直接喺上面問而 check out 㗎啦。